我仲有一嚿嚟緊啊！試下呢個浸天個 Q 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應該可以。係咯，冇咁下誒掟。得喎，哇！喂哇！哇！哇！做咩啊？炸死咗衝喎！嚇咁嗨死咗！隻嘢崩落去個頭度。嚇！等一陣睇下仲有冇嘢先。哭仲有撚咗，冇嘢執啊？仲有冇嘢執啊？冇啦喎。好似冇啦清喎。曬咯。走啊！邵你翻去啊！邵你同 Jenny 翻去啊！但係啲 cube 我點樣一炮過推入去咧？所以我同你諗啊，一齊係喺度咯，諗我哋我擺一嚿 cube 上車度先咯。放上個車度點睇呢度？係咯，我擺一嚿上去先。OK，好慘啊！要調個位先。嚟啊嚟啊！調一調位先。OK，拉翻先。咁樣冚一冚就死咩？你一嘢打落去我邊，會冤死喎！撞一撞啫，太大力喎，係咪去得啊？應該差唔多。高，去咯，高。你去我去。OK， OK，走得。應該走得。攞流氣先。真係唔可以一嘢用晒。執。OK 啱嘅。好似有隻陣間仲有個喺前面喎，好似有個男喺前面。唔係，睇錯。可能有。呢個。點解未有嘢？問好有葉佩嘢啊！葉佩想去邊啊？走啦！咩啊？仲有嘢？真係冇嘢咯。走啦，師兄。你想要啲做乜嘢啊？你想要啲乜嘢？你講。即係你想要咩啊？過咗你講啊！過咗㗎唔係啦。執嘢咩？執啲咩啊？又執啦，執完啦！乜嘢啊我叫咗你走咩？叫咗你翻嚟啊嘛！翻咗嚟啊！一早已經咁咪得咯，你翻咗嚟。咪等我哋翻嚟咯。唔係一樣嘅男人喎。啊你你知喎。無啦見到條友過，嗰個畫面好撚好笑。跟住你話唔係要執嘢咩？執乜嘢啊，師兄？走一波啊！建議我話，咦？但係 Jenny 又唔阻止佢嘅。真係喎，係咯。發展我唔知不夠啊，道有得講咩，因要係咁。為諗住去出去散下心啊嘛。零散。喂，啊唔係一樣。我要買個春煲